你喺度做咩？你喺度做咩？喺度獻世啊！吓？喺度獻世。喺度用住我個頭像嚟撩女仔。吓？你睇下你個樣，好似個豬頭餅咁，有個成個面紅晒啦。唔係啊，啱先你知唔知我依家個號有毒㗎啦？呢個大號啊，一開唔夠10分鐘，我咩都冇講，直接封一日。呢個號咧？呢個號可能呢啲染仔佢唔知。哦，大號冇講嘢就封啦。係啊，我正常傾下偈啫嘛，啱先拉3號落上嚟，同佢傾幾句就即刻封一日，以前唔會。我7月1號翻嚟啦，同學仔們。我睇到啊，係啊，7月1號啊。係啊，因為6月份好危險啊，6月份超級無敵危險啊，我要避一避風頭啊。好啊好啊，我哋等老師翻嚟，準備多啲節目俾老師。你仲寫咗咩歌啊？呢個一首係寫呢個屌鳩鹽仔同校長嘅，個內容都有，係。睇啊！係Eason 嘅浮誇。我好想知道屌鳩鹽仔同埋校長係咩歌？使唔使依家唱啊？唔使。歌名係咩先？呢個鹽仔咯。咁就叫鹽仔啊？係半斤八兩啊！哦，半斤八兩個手，係嘛？係。即係做到隻積咁嘅樣嘅手。係。哦，明白。到時候你唱啊，依家唔好唱住，依家神秘少少。我呢啲新歌我都唔捨得唱。係嘛？係啊，要等你開播先唱。我今日刷到一個女仔啊，同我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嘅。然後我去咗佢直播間，刷咗禮物俾佢，佢喺度尖叫喺度張老師咁樣喺度。唔係，你話同你一樣係呢個內容同你一樣，定係個係，而且係講白話啊。個樣同你一樣係咪？切線嘅樣有乜可能一樣啊？整容？我仲以為你即係呢個內容啦，係咪？係，而且講白話嘅，而且落鳩去嗰啲都俾佢學晒。你知唔知我你知唔知嗰種感覺好奇怪？就係睇住人哋喺度講落鳩去嗰陣時，就好奇怪嗰種感覺，怪怪的。依家你呢個租教啊，已經傳播到好犀利㗎啦。陰公啊！今日啊，我同你講，今日我刷下抖音，就見到非凡哥喺一個直播間嗰度上咪嘛，又係做呢個上課。咁係女仔定係普通話定白話先？白話女仔。戴口罩啊？係。啊，就係嗰個。係咪啊？黑色口罩嗰個。係啊。我撩過去啦佢。後尾我又上咗咪啊嘛。然後咧？我上咪，佢認識我啊。佢知道你。係啊，可能即係經常睇你直播噶嘛。係江門嘅，係啊。你同佢連麥有冇唱歌？我準備唱噶，但係叫佢上下課啊嘛，問幾個問題。封咗啊！我即刻封咗，係我上咪即刻封咗。係佢冇封吧？我封，我呢個號咩都冇講，上咪。啊！佢問我，佢佢話佢做老師嘛，就教人哋點溝女仔。後尾佢就點教啊？佢話乜嘢？佢已經教咗好耐噶咯喎！我喺度嗰陣時，佢又喺度教；我走咗，佢仲喺度教。呢個就係宗教的力量，魔力。好恐怖啊！真係。我聽日都係諗住用細號播一陣先，然後再唔得嘅話再設大號。所以同學仔們，如果唔係聽日係7月1號，如果你哋想係啊，你哋想睇我直播嘅話咧，就關注我嗰個小號，我會喺嗰度播嘅。你睇老師嘅主頁有噶啦，佢 at 咗呢個小周周。係啊，好掛住啊！哎呀，我好似係真係好耐都冇播啦。我想睇下你個樣老師。唔得啊，冇化妝啊，唔得啊，啱啱
搞完衛生啊，成頭汗，唔得，閪都唔開。到時先啦，冇形象啊，係咪先啊？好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係啊，我走啦，拜拜，同學仔們，拜拜。拜拜。